現咗，咁我想同你哋 say 個 hi 先。咁我想講我特別想講我嘅小學同學喺邊度？係啊，我啲中學同學同埋中學老師都喺度。咁我有 Poly 同學都喺度。其實我仲有中神嘅同學啦，仲有輔導嘅同學，佢哋係兩公婆嚟，跟住仲有未必唔係一定同我讀書嘅，咁其實係好似話識咗佢哋，跟住識埋個伴友咧，都係我啲好朋友。咁跟住我仲有我想 say 個 hi 啊咁啊。咁跟住有灣潮浸嘅弟兄姊妹，都係喺度。咁所以而家我可以即係我唔係自誇自己啲乜嘢，而係即係上帝嘅大能。我而家就可以，其實我今朝講俾我個 Pastor Bill 同埋阿蘇堅牧師咧，我就話我今朝咪同你哋講，今朝有人大家有關心我係點樣嚟到灣仔嘅？你哋估下我係點樣嚟到灣仔嘅？唔淨止地鐵嘅，喺地鐵站行嚟嘅。其實喺麥理浩離開搭咩車？小巴。係啦，搭小巴，冇落錯車啦。咁咧，跟住多謝灣潮浸嘅，即係灣潮浸，我介紹下啦，可能你哋唔知嘅，我係依度浸禮嘅。當年係98年啊，我洗禮嘅時候，係啊，所以我都信咗耶穌好一段日子啦。咁亦都多謝愛民堂嘅弟兄姊妹，愛民堂嘅人，愛民堂就係我第一間服侍嘅教會，仲有鴨脷洲堂嘅弟兄姊妹。我就係都係弟兄姊妹。咁仲有一啲咧，我24年咧去咗施惠靜院學伊納爵嘅禱告。咁我都好似有1、2個同學嚟咗。係啊 Sherry。咁跟住唔好意思啊，我可能得15分鐘啊，咁啊繼續講。我有冇良伴嘅同學咧？咁仲有雙福，雙福嘅機構有Susan啦，有 Karen 啦，同埋有 Edith 啦咁啊。咁咧仲有一位Mary 嘅弟兄啦。咁甚至咧頭先都唔好意思講啊，其實嗰條片咧有一條片咧，呢個係我啲追星嘅朋友嘅，係啊，咁唔知追星朋友有冇嚟到？我都邀請咗幾位，可能佢哋遲啲先到啊，唔知。咁我覺得上帝咧俾咗好多禮物我，即係由我細到大嗱，其實幼稚園同學都有喎，黃麗清，我連佢個係啊，咁佢個妹妹佢個妹成日都同我講咧，佢話我1年班已經識你㗎啦，係啊，但係我自己唔係好記得佢個妹，我係1年班就識佢。因為我識佢家姐，所以先識佢成家都妹啦嘛。咁
覺得係上帝咧係俾咗好多禮物我，其實係人際關係嘅禮物。嗱，不過我一陣間可能有時間我就會有啲分享啦。咁嗱，但係我就係想問大家，你哋係冇信仰、未信耶穌嘅人有幾多人啊？都有啊，我大學同學啦，我啲中同，我都要努力。我覺得咧，我頭先阿蘇都講得啱嘅，即係咧，我覺得我仲要好努力去傳福音，因為仲有其實我身邊有好多人咧都未信耶穌嘅，係嗱咁跟住咧其實我都多謝大家啦，因為見證我而家我可以站喺度咧，其實我都多謝醫院同埋復康院做咗好多復康嘅工作喺我身上。咁咧，我記得咧係做物理治療嘅時候咧，我個物理治療師對我好有信心，都係點解講咧？咁跟住我同佢閒談傾偈咧，我就同我嘅物理治療師咧，佢係個女仔嚟嘅，不過佢而家啱啱11月佢調咗職，而家唔睇我啦。11月嗰陣時之後冇，但係佢係11月之前咧就幫助我好做咗復健咧，行得翻路，因為咧佢講咗句説話咧，我都覺得好有我覺得好神奇嘅就係咧，佢話如果我哋做物理治療師嘅，一定要對個病人有信心嘅。如果我唔夠俾個信心個病人咧，個病人都唔會有信心可以行得翻路嘅。咁跟住我喺度諗咧就係佢係突然間有一日咧10月中嗰時。其實我啲日子一啲全部我唔係好記得嘅，即係多謝我啲朋友幫我記錄翻嗰啲時間係點咯。其實我自己都有啲驚訝，望翻自己嗰個樣，其實嗰個開頭骨啊，我知自己開頭骨嘅，但係咧都好驚嘅，好驚嘅時候咧。我覺得我行過死蔭幽谷真係真嘅，因為我甚至，但係其實係我有啲朋友講翻俾我聽，我見到耶穌嘅寶血啊！我係見親眼睇到，即係我遇翻耶穌，遇到耶穌咁樣。我覺得其實唔係上帝醫治我，其實我唔可能而家咁樣企喺度，仲可以搭小巴喎，跟住搭地鐵喎。我覺得係一個神蹟嚟嘅。其實我想像唔到你哋係我嘅朋友。但係，如果我身邊都有一個朋友咁樣嘅時候，其實醫院就話你冇得救㗎，跟住有得救咧，其實唔係醫生話有得救㗎，跟住有得救嘅時候咧，其實係耶穌救我嘅，去醫治咁一陣間我講咗一陣間講啲嘢，咁跟住咧。我都想大家未信耶穌嘅你哋都可以信耶穌。咁我都想大家就話人生咧，其實係可以好簡單嘅。我就諗咗衣食住行呢個大題目去講我嘅見證分享。咁特別前日又大埔嘅火災咧。我都有啲 inspiration 咧，就係
其實人好多嘢追求，你追求啲乜嘢咧？咁樣成功，追求好多錢。原來我諗衣食住行其實有冇嗰張 PowerPoint 啊？嗱，咁我想講咧，我就依半年咧，其實得一套衫就可以行走江湖啦。就係唔知有冇啲相係我着病人嗰套衫啦。張都係。仲有件藍色嘅 jacket 係啊，即係件褸啦咁樣。咁食啊，其實咧跟住食咧，我自己係咧，我係真係好中意食嘢啦。食可能食好多好嘢啦咁樣。咁但係咧喺醫院咧，呢幾個月俾我嘅 inspiration 咧就係原來食嘢做咩啊？冇味道就係最好嘅，最健康。係啊，即係其實喺醫院咧，啲嘢食係點啊？冇鹽冇油。其實咧，我都同醫院，我有營養師有時同我傾偈咧，咁咧我都話其實你冇油，其實屙唔到屎嘅喎。係啊，係真嘅喎。咁跟住有同阿營養師話，佢話冇油冇剩點排，咁啊成日追住我要排泄，咁啊唔得嘅喎。咁跟住我就成日好多我好多朋友咧，佢哋都會買生果俾我嘅，咁樣菜啊嗰啲咁樣俾我。咁我跟住食啦，我覺得原來最冇味道嘅嘢就最健康。跟住住咧，我頓悟咧就係話原來住其實最緊要啲乜嘢啊？成間屋係邊個搭床啊？住其實就係一張舒適嘅床，但係有1000尺俾你。如果張床唔舒服咧，你都瞓唔到覺咧。我成日同啲病友咧都講啊，我話原來人生好簡單嘅喎，即係同啲病友，我話就係食屙瞓，即係食得簡單，食少啲食清淡啲，屙到同埋瞓到覺就最緊要嘅健康人生，慢慢。咁所以行咧，我行就係啦。我咪話今朝搭地鐵嘅，同埋灣仔。其實咧，我而家可能幾個月冇坐車，我而家咧係會暈車浪。一喺私家車我嗰次去愛民堂，有人車我，其實好好啊，個弟兄車我。咁但係咧，我頂唔順，好似反胃啊，係咁。係啊，咁所以原來我就覺得原來人生咧唔好咁追求咁多嘢，即係越簡單就越可以活得健康，活得自在啲。係啊，其實係特別係大家覺得，如果未成功嘅話，你唔需要追求成功。其實信耶穌一係就係最好嗰件事。咁我喺呢半年嘅經歷裏邊咧，我覺得係上帝俾咗好多禮物我，因為佢醫咗我。咁啊有2張，咁咧我就想分享少少，就係其實咧呢個大家未信耶穌嘅啦，咁可能唔知
耶穌咧其實有好多名嘅喎，咁我特別咧，我自己揀咗3個名咧。我唔係講邊度啊，我想講3個名咧，就係神咧係佢嘅名字啊。咁名字就係意思佢有一個咁樣嘅能力，同埋有一個特性 character 係即係 character。咁咧，我特登揀3個名咧，呢個咧就係耶和華是醫治，係拉法，係啊，耶和華係醫治。我而家今日站喺台裏邊同大家分享咧，我知道得耶穌主耶和華佢先至有咁嘅能力可以醫治到我。其實咁咧，我想其實我亞利州堂有3個女仔，我都特別多謝佢哋咯，就係 Carol、江花同埋 Edith。因為我點解咁講？因為呢3個女仔，因為即係我 overrun 了我。咁跟住，其實係因為我成日講呢3個女仔係我嘅救命恩人嚟，因為係我阿媽同我同屋主都唔知道我嗰日出事，但係其實因為我就係我咁講，即係啲人際關係好啦，我都約咗呢3個女仔去做運動，佢哋聯絡唔到我，即係我 WhatsApp， 我話佢哋話我好少 WhatsApp 唔應機啊嘛，但係佢哋走去我屋企拍我媽嗰度拍門，跟住先救咗我，因為趕得及去咗醫院做手術。即係如果唔係上帝帶領住佢哋，都唔會有呢3個女仔咁啱知道我出咗事，跟住趕得及去醫院，因為佢哋其中一個係護士嚟嘅，咁佢有啲判斷就知道應該出事咁樣就送咗去醫院。咁跟住嚟緊呢幾個月咧，我自己就唔係好知發生咗啲咩事。其實話要做手術啊，就做手術啦。但係我知道，我淨係要緊靠住耶穌，係啦。咁因為耶和華就係醫治，就係另一個名咧拉法啦。跟住耶和華係供應，咁咧跟住我仲有個神蹟話俾大家聽啦。咁跟住我尋日同我啲小學同學傾偈咧，我都仲記得我自己嗰啲提款卡嘅密碼喎。跟住我同我大公嘅幼兒園啊，佢話其實佢移咗民去英國㗎，咁跟住我放低幾年都記唔到自己啲密碼啦。佢話，咁我覺得係神蹟喎，呢個都係神蹟嚟嘅喎。咁跟住我想特別揀埋耶和華係供應咧，意思就係話上帝都同我講，其實你唔使驚嘅。有啲嘢會俾翻你嘅。咁我知道上帝係供應，跟住最後一個名我想介紹俾大家咧，就係耶和華係平安，係咪？平安咧 Shalom 咧，其實就係希伯來文講哈魯，就係咧，其實
即係以色列人咧，第一句就係同你打招呼咧，就係叫你平安。就其實我哋都可以平安，就係緊靠住神嘅時候咧，上帝有醫治，亦都有供應，同埋會俾你有平安。咁我最後講多一個見證啦。呢個都係好神奇嘅。我想講咧，我係用晒呢本簿啊。呢本簿係咧，我會日日會咩人探過我，同我或者帶咗啲咩嘢食俾我咧，我都會寫低喺呢度，或者有啲咩少少禮物咁樣咧，都會寫低。我叫感恩事項。咁咧，同埋係我嘅靈修筆記嚟嘅，我係寫滿咗一本。其實仲有一本無印良品嘅簿啊，我都寫滿咗一本。咁樣咧，我驚唔記得好多神嘅説話。我要寫，我會抄返啲經文，我要記得上帝俾我嘅恩典係啲乜嘢。咁所以信耶穌係一個最好嘅倚靠，都好想我啲朋友，甚至我老師、舊同事，所有人，你哋未認識耶穌，我啲舊同學，所以希望你哋可以都會信耶穌，因為耶穌就係一個最對人嚟講最緊要嘅倚靠。因為咧，你唔可以依靠住上帝咧，我覺得我自己都冇嗰個力量，即係話，我成日都其實我幾乎一做完手術咧，其實我唔記得咗自己咩反應，咁咧我又唔係好痛嗰種，我係覺得我要去祈禱，我要緊靠住神，咁跟住耶穌應該有佢嘅心意喺我身上面發生。求主都使用我呢個聚會啦，咁多謝大家啦。咁其實都係我唔同階段認識嘅你，都多謝你哋可以嚟到祝我生日快樂啦。我覺得可能呢個聚會可能，如果我6月嘅時候，天父話要我返去嘅話，咁今日大家都唔可以嚟到，咁真係你見證咗，就係你都睇到我係有耶穌救我、醫治我，令到我平安，我先至可以同大家講呢一段説話。主啊！咁咧，請國夫留步啦。咁我哋國夫咧揀咗一首詩歌同大家一齊咧去分享。呢個唔記得講，我少少見證。其實咧，我係自己好中意詩篇121篇嘅，但係我而家唱歌唔好聽㗎，因為我好似冇咗一啲音頻咁樣嘅，對我嚟講。咁但係我想講咧，有冇少少時間？詩篇121咧，我就係第一次出街嘅時候咧，我就揾咗 Winnie 同我第一次出街，係有職業治療師同我出街，就係返屋企買嘢俾屋企媽媽咁樣。咁跟住我就用咗詩篇121去祈禱，就係因為咧，
因為詩篇咧呢個詩篇咧就係話主耶和華咧一定係我嘅保護。佢話佢唔會瞓覺，都要保護佢嘅兒女嘅。咁跟住咧，我喺嗰日出街啱啱 before 真係 before， 跟住咧我就同職業治療師咧去坐 van 仔出翻西環，因為我住西環㗎嘛，住西環出翻去我屋企附近。咁跟住咧嗰一日咧咁啱，我行到去落咗車，爭一盞燈㗎，爭一盞燈。行落咗少少幾個鋪位咧，就有個交通意外嘅，就係咧架 van 仔衝咗去個71嘅玻璃窗。其實咧，我同阿職業治療師咧都講，哇！啲聲唔係，我覺得啲聲唔係好嘢，即係撞。其實架 van 仔啱啱冇人駕駛，跟住個 brake 咧跣咗，跟住撞咗個玻璃窗，跟住有啲電源跌到喎。咁跟住我就記得咧，我同阿 Winnie 去祈禱，靠詩篇121篇去祈禱。咁跟住我就跟住個經文咧就係話保護你的是耶和華，耶和華在你右邊任庇你，太陽必不傷你，夜間嘅月亮必不害你。咁樣咧，耶和華就要保護你。我大聲宣告就係話，哇！神咧一定係保護我嘅。我避免咗呢場意外，係神咧，我出我入都保守我。所以信耶穌就係、特別未信嘅人，信耶穌就係有平安。其實你心裏邊有平安，唔係一個人自己做咗啲乜嘢，而係你依靠神，你先有嗰份平安喺你嘅心裏邊。我哋都一齊咧用呢一首詩篇121嚟做一個回應啊，好嗎？佢都保護我哋在座每一個，我哋一同起立，我哋一齊咧再唱呢一首。